滴眼淚，好神秘嘅呢個，即係有啲嘢咧係有啲係鮮為人知嘅，即係自己承受晒嘅咁樣，即係見到即係表面上見到即係何韻詩，哇，真係好犀利嘅，即係新人一出咁，然後就好重，因為有啲人係可能要揾好耐先揾到自己條路，但係我覺得都好彩啊，唔可以全部話好彩，但係個感覺就係覺得你好幸福，一揾就揾到自己啱嘅路。咁但係其實有冇一啲即係成個過程有冇啲壓力嘅咧？我覺得其實即係可以真係老土啲講係天時地利人和啦。當時因為我好相信，如果嗰陣時即係唔係喺2001年去做呢樣嘢，而係可能1997年去或者1998年去做呢樣嘢，其實可能當時嘅聽眾啊或者觀眾啊都未接受到一個咁樣款嘅女歌手嘅。當時你叫 rock 女喎，係啊，但係其實呢樣嘢又唔係我哋自己套落嚟嘅，即係我哋從來喺做嗰個過程入邊，我哋係希望做一樣即係有翻我性格喺度嘅嘢，即係有何韻詩嘅自己好自然，因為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即係會幾自我嘅人，尤其是嗰一個時期，咁會即係我意思係我身邊嘅人啦，咁即係大家想將呢一個性格去放大佢俾大家睇到，咁亦都即係我覺得係當時會係幾做到呢樣嘢啦，咁但係其實都會有當時壓力，就係因為我喺某啲人眼中已經唔係一個新人，即係喺音樂上面會係一個新人，但係喺其他方面即係原來你即係96年嘅喎新秀，咁即係我話咁計正都唔係新人喎，即係曾經有呢啲咁樣嘅交撬啊嘅係咯嘅意見嘅，咁喺做之前我哋即係反而會諗呢樣嘢咯，而唔係話我哋要走一個好 rock 嘅路線，就唔係咁樣嘅，即係而係會有個即係我諗大家冇講出口啦，但係會有諗過話即係點樣去將嗰一個音樂嘅節目主持啊，一個旅遊特輯嘅小女孩嗰一個形象去，或者小丸子啊，即係呢樣嘢點樣去搣甩佢，而去即係變咗係歌手啦，即係個身份係歌手，因為之前嗰個身份就係好混淆嘅，你係咩啊？即係藝員啊，又唔係喎。你又做過 web DJ 啊？係咯，即係又做過呢啲，咁即係好多嘢，好多嘢都做過，即係歌又叫做兒歌咁又唱過，但係始終好似唔係一個好正式嘅歌手，咁所以希望我哋即係嗰陣時嗰個想做嘅嗰個 target 其實就係希望大家即係一出嚟，希望大家就係所有嗰啲嘢就可以撇開晒啦，就何韻詩係一個歌手。咁嗰陣時會係有呢一個目標咯，反而就唔係話我哋咧就要好 rock 嘅。其實呢啲係真係撞下，即係埋咗嚟。因為嗰陣時識咗英師傅啊，即係因為阿志咁，所以識咗阿 Carl 啊。咁佢哋都係即係一啲band 啲嘅，一起手就攞吉他出嚟。係啦，咁所以即係識咗佢哋之後，之前都有彈吉他嘅，咁但係係因為接觸得佢哋多啊，之後先至會真係認真咁樣攞一支吉他去練、去彈、去學，即係究竟點樣去彈得好啲。咁而即係我諗係因為呢樣嘢，即係大家咁就吉他咁皮褸咁就 rock 即係咁樣咯。咁但係就從來冇出現過呢個字眼話要好 rock 咁樣嘅。咁我覺得即係嗰個壓力係嚟自呢一樣嘢咯，反而就唔係話要走一個咩路線。即係嗰個路線係真係大家可能因為英師傅，因為千千萬萬個我就英師傅作啦，咁亦都係編，咁都係度身訂做嘅其實。咁而光榮之家就阿志作曲，咁就靠叔叔編嘅。咁其實我諗佢哋會觀察咗我一段時間，都知道我大約係一個咩性格嘅人。咁而即係佢哋用嘅都係即係可能一啲比較重型啲嘅編曲啊。咁所以即係所有嘢加埋即係我樣啊，個性格啊，即係所有嘢出嚟嘅時候，可能就會突然間好似幾鮮明嘅一樣嘢，一個 product， 即係就出咗嚟，即係嗰隻碟。咁而我覺得係唔多唔少係因為性格上咯，即係我性格係可能同
所謂即係女仔啲嘅性格會係即係有啲偏差嘅，唔係玉女嚟嘅。係啦，即係其實係性格咯。我哋從來唔會話特別去塑造一個咩形象俾我，即係由開始到而家都唔係嘅，即係真係大家覺得我去舒服去做呢樣嘢，咁就會大家行呢一個方向啦。咁但係可能因為性格，所以令到成件事好似有啲唔同咁樣。咁啊，即係揾到啦，都叫做最後都咁啊，跟住滴眼淚會係乜嘢咧？